係啊。一千蚊都要200，係1000蚊台幣，等於250蚊港紙。佢話好似發源界咁樣啊！啊？啊，啲小朋友可以咁樣瞓覺。眼瞓啦，小朋友係咁噶啦。下先，喺度。我哋揾嘢食咯，喺邊度？我聽過。好大。反而你琴日嗰啲豉油咁多嘢食嗬？係啊。呢度腳反而好易食喎。似嗰啲旺角嗰啲咯，都係好旺角啦，你講緊。係。人哋講緊啊。